好啦，而家系時候咧，翻返嚟講下，即係一個網友嚇中產嘅網友跌到落基層嘅故事。嗱，咁誒啲資料咧有啲我會引咗佢，因為其實嗰個網友佢就即係寫咗一大堆嘅，即係佢個人嘅嘢。我怕佢俾人氣到底，所以咧有啲嘢咧我就會隱瞞咗佢嘅。嗱。 其實佢一開始講俾我聽呢，就係、是、其實佢上網嘅時候呢，已經揾晒所有資料。即係佢嗱佢嘅狀況係點呢？就係、是呃、疫情期間呢，份工已經冇咗。即係佢本來係做中上層管理嘅，咁疫情開始嘅時候份工冇咗，咁佢都要生活㗎。咁佢呢，就當然一個人做好多份工啦。咁亦都有。 即係嘗試去揾啲生意返嚟，因為佢本身咧有專業身份嘅，有專業嘅 qualification 啊，即係專業資格，係可以做一啲即係一定要簽名嘅嘢佢係專業人士嚟嘅。咁好慘嘅，其實、这個情況係、呃、本來疫情嗰陣時咧，即係都算啦，諗住頂一頂嘅啫。疫情應該唔使死嘅，即係捱過咗個疫情應該可以。 O K 翻嘅，咁、okay、但系佢嘅状况，即、就、系、是、我谂，亦都系唔少人都系经历一样同一样嘅嘢，就系攋嘢，就系、是、疫情开始攋嘢，攋到疫情完咗啦，即系而家香港所谓疫情完咗，嗰啲诶关口嗰啲开返，都冇办法揾翻自己做开嘅工。咁疫情开始到而家，咁梗系坐食山崩啦！你谂下。 即係一個人，佢本來喺中產嘅層層次嘅，一個月佢自己一個人要使錢，點都會使量到三萬銀最少。啊、即係佢賺返嚟嘅錢，起碼都要六七萬蚊，跟住起碼都要使誒兩三萬蚊，跟住仲要交租。因為佢呢就冇物業嘅，佢就冇買物業，佢唔係即係真正有物業嘅人。不過佢好彩都冇物業，有物業可能都係一齊死嘅。

本来正面到不得了，就係誒諗住誒遲早都會揾翻嚇份適合嘅工嘅咁樣。咁、嗯、當然而家唔係咁啦，嚇、啊。咁啊 k a r e n Chan 就話而家香港好恐怖，連講事實話香港有問題都唔得，要人夾硬唱好。嗱，我都係講翻一個人經歷親身經歷啫，我唔係話要唱好定係唱衰。 嗱，咁佢到咗差唔多真系唔掂啦，得返幾十萬身家嘅時候，佢就冇計啦。佢見到嗱，唯一嘅出路就係誒揾公屋，就係、是、申請公屋。嗱、呃，佢幾大？有即係、就是、有啲人當然會問呢個人年紀幾大？呢、这個人係得誒五十歲到嘅啫，五十歲左右咁誒。 当然啦，即系你可能觉得我喺度吹水，我就话俾你听唔系。而家点解即系中产跌咗落嚟，要谂去做即系呢一个步骤，即系申请公屋，因为冇办法，唔系唔系好似、呃、整蛊专家咁讲啊，阿哥我要你又要啲咩啊？ 我要努力向上，不枉诸君寄望。我要努力向上，要令朋友满心欢畅。 嘿，hey, 青年人要努力，又悲藏又凄凉。总之，但凭我力量，先要坚定我志向。我若再受挫折，努力但凭力量，心中满是悲伤。他朝得意乐洋洋，嘿、hey,，良朋情长，良朋相面丽情而难忘。良朋恩高好比万丈。 梁彭林解我愁怀愁唱解我忧郁冇愁张嗱，其实呢啲即系做下戏唱下歌就得啫。你真系、呃、由一个中产跌 Q 咗落嚟吓，好打大镬吓嗱。咁、啊啊、加加食就话食咗咁耐，仲有几十万未食都冇几十万。佢而家已经合资格申请公屋啦。 即系我就话俾你听，佢冇办法啦，而家系嗱咁诶，Candy 虚就话诶，冇、呃、钱会令人嘥即系冇晒尊严。咁诶，佢、呃、都唔想行呢一步，佢都唔想行呢一步，佢系冇办法。嗱咁，Freddie、er、Wong 就话，如果仲要要有家庭负担，真系好惨啊！咁 Freddie、er、Wong 就话，仍然说笑，尽管者是苦笑，其实。 都冇得说笑啦，即系我都讲，你可能以为即系我讲嗰啲系大话吓，乱、啊、咁吹。有人话我系老千，我系咩做咩老千？我讲嗰啲嘢，我有冇叫你买啲嘢啊？卖啲咩俾你？我卖啲乜嘢俾你吓、啊？令到你输咗钱，你可以话我做老千，我一蚊嘢都冇喺度卖过嗱，咁、啊、诶，而 <laughs> 家、啊呃、个环境其实梗系有问题啦。 即係點解有問題？即係大家其實見得到發生緊咩事？即係成個經濟狀況唔好，佢做緊嘅嘢呢，基本上有我識得有其他人都係做佢嗰個行業嘅，基本上都係揾唔到工。事實上，因為香港有啲嘢停咗，啊 嗱，咁所以曾經咧就我朋友啊親友呢，零八年公司業務問題，估四層樓救公司，留一層樓自住，最後呢都係生意失敗。嗱、啊，咁消費一량就話其實五十歲呢，肯去做保安可以揾到食，但係嗰位幫友嘅開支相當大，真係要申請公屋住先得。佢冇辦法喎、啊，即係其實佢係冇辦法啦、啊。佢諗過好多計嘅，佢冇計。咁佢要申請公屋，呢、这個呢。 就係最後一步嚟嘅，而家係一定要攞到公屋佢佢係點樣呢？最失意嘅時候，佢第一步佢就係、是呃、自己有情緒問題喇。咁啊，打咗去撒瑪利亞會，冇人聽。跟住、呃、有個錄音話畀佢聽，即係撒瑪利亞會嗰啲義工太繁忙啦。 誒，其實真係噶，而家好多人都係嗱，我講個實情，香港香港係有問題，即係而家係班政棍，佢唔唔根本佢覺得冇事嚇，同埋啲官員覺得冇嘢，但係實際上香港有好多人係好揦嘢，係揦 l 曬嘢。你去問下嗰啲做社會福利處、做撒瑪利亞會嗰啲人，就會知啦。打電話求助，撒瑪利亞會都係因為太繁忙，咁、那、我、個、錄音呢，就叫佢唔好放棄。 跟住呢，就叫佢打去社署熱線。嗱，咁 r e y War 就話：乜唔係經濟好好咩？而家政府加三國金又話經濟唔好，加得少。嗱、呃，我唔知道啊。嗱、呃，即系我我唔，我就係講我哋見得到嘅嘢嘅啫。嚇、啊！嗱、呃，咁誒，啱啱成才就話抬頭啦，黑暗過後呢，會係晨曦。 係懷住咧樂觀咧，總有轉機。其實係咪真係有轉機？你聽聽下呢個故仔。佢打咗去社署嗰個熱線喎，跟住呢，社署熱線就叫佢揾返佢嗰區嘅社工，跟住又幫佢 check 咗嘅。跟住個社工嗰度呢，就勾疏疏咗俾嗰啲咩服務中心，跟住佢就行咗上去嗰啲服務中心嗰度。個社工呢。 就同佢傾咗一個鐘，幫佢開咗 file，跟住因為佢開始有啲精神壓力，嗰啲好有問題。佢、呃、本來係睇私家嘅，即係因為都冇諗過會跌落基層，即係即係呢個真係大鑊。你冇諗過跌落基層，跟住結果而家係跌咗落基層咁。幫佢開咗 file 呢個社工，跟住個社工就話我可以幫你安排中轉屋嘅。咁睇專科排咗期嗰啲，可唔可以改造啲啊？咁樣。 佢話呢啲社工講返畀佢聽喎，呢、这個唔係佢哋工作範圍嚟嘅，即係排咗期睇專科都冇得改，跟住呢啲社工就教佢做一樣嘢，就係、是、衝急症室，因為冇其他方法啊，呢、这個係冇其他方法啦，所以即係當我一睇到啊盧重茂佢出嚟講。 话要点点点喺急症室嗰度点点点吓、啊，即系做即系做啲大龙凤又去明爱、呃、医院嗰度阿芝阿庄摩洛哥，其实呢啲古仔我听我喺九月嘅时候已经听过一次嘅啦，不过而家我有系统咁样讲翻出嚟畀大家听，我一听到卢重茂讲嗰啲嘢，我就知道佢根本都唔知道个社会发生紧咩事，点解啲人会去急症室？冇其他嘢帮到佢哋啦。

個義工傾咗一個鐘，都係話支援佢一定要去社署精神支援呢就打電話去向晴軒嗱。佢本其實佢一直都過唔到一關，就係、是、雖然有社工教佢去衝急症室，因為佢有中產包袱。呢、這個人真係慘啊！呢、這個網友呢真係慘，佢有中產包袱，明明有人教佢去衝急症室。

每一次行入急症室登記，佢見你睇落唔係重病呢，就問你攞身份證，跟住呢，仲要講自己嘅真名啦，同埋講唔講得出自己地址？嗱、啊，咁呢個係咪睇下精神有問題呢？當然係。嗱、啊，咁誒、呃、，Elsie 聽就話算啦，申請綜援可以解決經濟困難，過唔到呢個 comfort zone 噶，連。 就一個中產，佢去衝急症室都有困難嘅。你叫佢去攞眾援，呢、这個呢、这個更加過唔到嘅呢一關係。我話俾你聽，其實個事實就係好啦，大鍋㗎。嗱，咁、呃、誒，衰騰經呢，就話每次香港有經濟危機，最傷最慘都係中產，政府唔可能唔知嘅。我唔知佢哋搞乜啊！佢哋嗰班人，即係而家其實喺香港，即係搞到個經濟變到咁嘅款嘅人呢。 即系佢哋仲话自己而家搞紧游字及兴呢。佢讲出嚟都唔觉得自己好笑嘅，嗰一样咧真系好嘢嘅，嗱、啊、咁 Edward 就话情绪病最惨系睇心理医生系好 X 贵、啊，系啊冇错。佢最初知道自己有唔妥嘅时候，佢用自己嘅积蓄去睇嘅。呢、這个呢、這个芒友系，佢佢其实将佢嘅古仔写咗俾我。嗱、啊、我我当然、呃、有啲嘢会隐瞒咗啦，因为我惊真系惊。 俾人知道佢系边个？嗱，咁丁丁就话，诶、呃，卢局长又话滥用急症室咁样。嗱，其实好惨，佢嘅情况好惨。咁第二个问题就一定会问，就系有冇预约咗其他门诊或者专科？咁当然呢个问题可能系即系 check 下会唔会去错咗窗口啊，错过咗预约时间啊，或者唔舒服啊，等唔切啊？咁 跟住佢就會問多一句，就會話：而家有冇誒、呃、時間等呢？你而家等候時間大概四個鐘咯。咁有冇問題？咁跟住呢，就一定要答冇問題、哦。冇問題呢，就叫佢俾一百八十蚊。跟住呢，就話喺分流站呢，就叫佢名。嗱，其實呢，每一次都係問呢啲嘅。其實個程序呢，係設計咗噶啦，即、就、係、是、分辨到邊啲人預約咗又未到期或者預約唔到門診嘅人。 根本而家個情況就係急症室呢，佢分做第四五類嘅病人呢，根本佢哋做緊嘅嘢呢，就係呢個普通科門診嘅後援會嚟嘅啫，根本係執緊普通科嘅手尾，因為普通科嗰度冇辦法照顧咁多人。嗱，其實嚴格嚟講呢，即係呢啲剩翻低嗰啲人呢，就係急症室嘅普通門診。嗱，即係。 医院里边执行紧嘅制度，同卢重茂佢知道嘅嘢系两样嘢嚟嘅，即系佢见得到嘅嘢，根本即系好老实讲，诶、呃、太上层啦。虽然佢试过诶瞓喺个地下嗰度啊，你可以话佢系最贴地嘅一个诶、呃、局长啊，曾经最贴地嘅一个局长，但系佢。 冇嘗試去了解過究竟而家香港啲人係面對緊咩問題嘅，即係我講個事實咁、啊、正向 Angel 咧就話啱啱查咗政府網站，要資產呢三萬五以下呢先可以申請綜援。咁呢個係一無所有先得啦。咁即係呢個網友肯定唔得啦，因為佢同我講佢係啱啱夠資格申請公屋嘅。嗱、啊，咁 Karen c h a 就話情緒病去揾社工會有可能轉介。

即係其實啲醫生係知道點樣做嘅，啊只要攞返近期睇醫生嘅藥袋，問都唔問，即刻開藥。嚇、啊！如果唔係第一次去急症室，話要返上次嘅藥呢，佢喺電腦度已經攞返出嚟噶啦。見醫生三分鐘就搞掂其實就係咁。嗱，Sky Sky 就話聖勞呢，根本冇真正理過下層人，其實。 人人都有機會跌落去，即係由、呃、社會嘅中層或者上層跌落去基層，呢、这個唔係冇可能嘅事嚟嘅。你只要一次病得好嚴重，或者失業一段好長嘅時間，其實你就會知道發生緊咩事嘅。即係其實我都係講過事實啊，呢啲呢啲嘢根本，你特區政府冇理由呢嗰啲坐喺上面嗰啲官係完全唔知道而家香港人係面對緊啲咩問題嘅。

嗱，咁、嗯、去中轉屋嗰度，咁其實另外嗰度中轉屋，佢梗係會查資產啦，係咪先？啊，會睇銀行月結單啊，嗰啲。咁佢冇辦法啦，即係因為佢返工呢，即係要炒散呢，因為因為佢仲要炒散嘅，炒散呢就唔可以嗱住太遠。嗱，即係如果啲中轉屋，誒、呃，如果住喺錦田就仆街啦，因為呢。 佢佢要去几个地方炒散嘅，因为因为因为冇工啊，冇冇长工去、啊、去几个地方炒散，咁几个地方炒散呢，佢其实要要走唔同嘅地方啦，佢一定要比较住啲即系中心啲嘅地方嘅，嗱，同埋仲有炒散搭车返工，如果去到锦田嘅话呢，就貴好 Q 贵，咁好啦，咁跟住帮佢查市区嗰啲中转屋。 租金平極都要三千到四千，佢有一份炒產比較穩定啲嘅，佢一個月呢就有三千到四千蚊。咁其他收入全部都唔穩定，其他收收入唔穩定，仲有之前政府有支援中產，其實疫情期間有支援中產，佢又攞咗嗰啲錢嚟用住先，根本每個月都要畀翻千三蚊政府，係好困難。 其他路完全唔通，佢唔系冇試過揾其他工，即係掟 CV 嗰啲完全冇人請佢。點解呢？因為其實佢坐到嗰個位咧，算係幾高噶。即係佢佢嘅佢如果要去揾工呢，佢要隱瞞佢嘅工作經歷嘅。點解要隱瞞佢嘅工作經歷？因為如果太勁呢，冇人請嘅。但係有啲嘢大家都知道嚇。

誒，雖曾、呃、經一就話政府真係要面對現實，唔好再講由自及輕啦，根本冇說服力。市民亦都唔會再相信政府啊，影響管治威信同埋形象。其實呢，即係呢一樣嘢呢，誒、呃，我都好坦白講啊。上年年頭呢，我都覺得佢講呢啲咧都冇乜問題啊。但係去到年中之後呢，二零二三年嘅年中之後呢。 佢哋真係攋嘢，因為呢，佢哋其實不斷講嗰啲嘢咧，大家感覺唔到嘅。我唔係講笑嘅，即係大家大家其實見得到嘅，即係香港個環境係好唔係好唔妥啊。而有好多人係攋嘢啊。嗱，其實習主席佢喺一四年嘅時候有演講度有做過一個演講嘅。 啊，即係唔係演講到，我頭先講 Q 錯咗。喺誒一四年嘅時候，佢去到誒、呃，如果冇記錯嗱、啊，我憑記憶嘅啫，呢度就，所以我唔係好知。佢去誒、呃、河南啊，嗱，如果我揾翻個地方啦，叫考誒、呃、蘭考縣去考察嘅時候，去演講嘅時候呢，佢引用咗一樣嘢叫塔西陀陷阱。塔西陀陷阱係乜嘢嘢呢？ 就係公權力失去咗公信力嘅時候呢，你無論發表咩言論做乜嘢嘢咧，社會都會俾負面嘅評價你嘅。嗱，林鄭做特首嘅時候呢，其實林鄭月娥呢就陷咗入去呢個塔西佗陷阱。點解呢？因為冇人幫佢宣講任何嘢嘅，全部嘢都係負面嘅。即係林鄭做嘅時候呢，無論黃藍，因為黃藍其實。 你話最極端嗰啲人係佔一般人，即係只佔一個社會幾多 percent 嘅人？我覺得佢哋加埋呢應該有誒四、呃、至到六成嘅，四到四成到一半啦，應該咁講啦，即係起碼都都四成到一半嘅人嘅。咁佢哋其實誒、呃、兩邊都係，即係老實講啊，做嘅嘢一樣啊，都係好乸撲街嘅啊，即係黃嘅又係，藍嘅又係，都係撲街噶啦，佢哋係。 唔系想个社会好嘅，唔系想处理社会嘅问题，系系想借呢啲政治言论嗰啲啊揾着数嘅啫。佢唔系有实质嘅建议，可以点样整好呢件事嘅。佢哋系嗱，即系呢、这个、呃、塔西陀陷阱。而家李家超系咪做紧另外一样嘢？我唔知啊。其实对于某啲人嚟讲，李家超已经系冇信用噶啦。 一不斷講話哦，而家由自及興，實際係咪係由自及興？喂，大家都心中有數啦。仲有啊，就算唔使心中有數，你睇下股市幾點樣樣嚇、啊？股市其實代表咗大家對之後經濟嘅信心嘅，係、啊、冇啦，嚇冇 Q 晒啦。樓市亦都係側面反映咗個社會經濟係點樣樣。 两样嘢都衰晒噶啦，其实系系两样嘢都衰晒，你冇可能出嚟讲话冇问题嘅，而家系你仲出嚟讲话咩问题都冇，系呃人嘅啫，彻头彻尾系呃人。嗱、啊，咁诶、呃、加减成才就话唔想升系要冲噶啦，系啊，系系咁 Q 大镬就系、是、嗱，仲、啊、有即系诶而家到最后佢佢要争取翻做人生胜利组又系点？

如果有得揀，佢會唔會做啲咁嘅嘢？即係你你諗下先，有得揀佢會唔會走去衝急症室？係冇辦法，係搞成件事係搞到冇晒辦法先做呢啲嘢。你話幾大鑊？嗱、啊，亦都多謝翻方亮你嘅支持啊！亦都多謝翻方亮支持，非常多謝你。L 叔聽就話：而家情況衰過九八年嘅經濟衰退。 而家係有啲嚴重嘅問題，點解呢？因為另外一邊嘅人呢，佢就不斷粉飾太平，同埋話乜事都冇。其實大家即係睇下個社會發生嘅咩事，擘大對眼睇下個社會發生咩事，睇下身邊嘅人有冇呢啲咁嘅情況。我講俾大家聽啊，係肯定會多過你嘅想象嘅，因為疫情期間其實好多人已經舐咗嘢。 點解嗰啲誒即係失業數據反映唔到？有啲人話冇啊，我身邊冇人失業。失業數據好難反映到嘅。失業數據我解釋過啦。你攞失業數據嗰個方法呢，就係、是、你去問嗰啲誒雇主，而家請幾多人？跟住佢將條數集埋一齊，即係有幾多個 full time equivalent 嘅職位，佢集埋啲數一齊嚇。咁跟住就再計一計。 呃、香港有幾多勞動人口？跟住呢，就再得出嗰個失業率嘅。但係個問題呢，就係、是，而家勞動到嘅人呢，唔係得一份工，好多人都係炒散幾份工嘅、啊。我就話俾你聽，好 Q 乸嘢。嗱、啊，咁正向 Angel 又話千六蚊一個床位就仲貴過公屋一個單位。係啊，呢、这個冇辦法㗎。所以、呃 呢個芒友佢都冇計，去到最後都話我都冇辦法，除咗申請公屋之外，或者一定要盡快攞到公屋之外，佢根本冇其他出路，係死梗嘅。即係佢而家係等緊死嘅啫。即係究竟佢死先呢？定係佢有公屋先呢？而家係唔知道啊。嗱咁 Jeff y o u 就話 <laughs> 有次當然舒舒服服睇私家啦、呃。等急症坐幾個鐘，坐到腰痛。 嗱，Jennifer G 就話阿、啊、超講話嘅語氣好黑人憎。Silvia Lung 咧就話芒友要放開啲，係難，但係都要儘量去做。冇啊，佢而家個情況嗱，我都即係講真幫唔到佢啲乜嘢嚇，即係好 Q 乸嘢。其實即係我個睇法就係而家你香港特區政府諗嗰啲嘢嚇，譬如舉個例子話要收翻啲錢啊，喺急症嗰度。 喺急症嗰度，你如果分流，好似頭先芒友嗰個古仔嗰度，佢分流分到去四五類嘅，根本全部都係普通科六十五歲以下嘅人，即係佢哋非緊急衝急症室嘅，全部其實嚴格嚟講都係弱勢社群嚟嘅。你一加價，結果呢就係向弱勢社群開刀。佢攞藥呢，每次其實只能夠攞一個禮拜嘅啫，喺急症室嗰度。 嗱，我講個事實，你每個禮拜去一次，結果一條數咧就係七百二十蚊，因為一百八十蚊一次啊嘛，四個禮拜就七百二十嚇。想約門診佢，梗係想約門診噶，但係約唔到嘅，從來都約唔到吓？即係其實有邊個想去急症室坐四個鐘有邊個想係咁做？而家如果你講話要加價同其實私家診所一樣，其實勞重物係講呢啲。 基层嗰啲人要攞千幾蚊去即系、就是、買藥，淨係買藥食都千幾蚊。你話基層基層嘅人啊，有冇辦法攞到呢個錢出嚟？有冇攞到錢出嚟？仲有就係即係市區中轉屋根本好貴，同劏房差唔多錢嘅即係仲有個情況就係新界區。 你话我住新界区嗰啲中转屋咪得咯？即系咁讲，如果你、呃、有综援啊嗰啲，全部成套嘢系政府养嘅，你住边都冇所谓。但系个问题就系、是，当你要揾食嘅话呢，而家好难揾食。你要揾食嘅话呢，你要搭车。咁搭车如果住得远，车钱好贵。吓、啊，所以而家香港。 低下层嘅生活好 Q 大镬咁啊，诶、呃，正向 Angel 就话：，哇，每星期去急症室一次、啊，每次咗半日、啊，咁坐法呢，真系软对抗都冇力。其实而家咁样搞呢，呃、即系再向啲中下层开刀呢，呢、這个系为中央政府呢，就贴士嘅，即系可以好老实咁讲。 即系中央叫你港人治港高度自治，愛國者治港，冇叫你即系向中下層嘅人開刀啊！呢啲我可以好肯定，中央冇咁嘅指示啊！即系當然中央有指示就話要消滅㓥房啦。咁但系而家個問題呢，就唔單止係消滅㓥房嗰度，而家啲人嘅精神問題已經差唔多嗱。即係好老實講，超班治港，年半多啲。 其實嗱，唔可以話晒係佢嘅問題。點解呢？因為有啲係疫情遺留落嚟嘅問題，我都要講，即、就、係、是、公平啲講，唔可以話晒係佢嘅問題。但係佢嗰年半，佢係冇令令到件事好返啲嘅，係令到即係成個社會啲人嘅壓力係重大。仲有就係聽嗰啲政棍講，嗱啲政棍求其喺個立法會嗰度話要申請輸入外勞。 你如果真係有去調查研究過嘅話呢即係特區政府有去調查研究過，究竟呢個輸入外勞竟係咩嚟嘅呢？係冇可能照樣咁樣俾佢行嘅，即係話可以繞過勞顧會，砰砰聲咁做啊強政立志，咁大量輸入外勞，仲要揾埋啲宿舍嚇，俾埋啲宿舍啲外勞住。其實點解啲香港人有部分開始咁嬲？唔係佢哋想軟對抗。 而喺啲實際上做緊嘅嘢呢，係令到嗱，即系我我都係想件事好啊，係令到香港人自己都冇乜信心啦，即系對而家呢個政府係嗱好 Q 慘啊！嗱，亦都多謝翻 Paul S 你嘅支持，多謝你啊！嗱，咁誒，證、呃、券分類員就話：有時做人呢唔可以太老實，唔可以衝急正失，就等同對自己殘忍。我希望佢可以過到呢一關啊！其實。 啊！而家其實最緊要呢，即係我都好老實講，佢一係就有公屋，一係就有份工，即係有份佢以前做嗰啲做得到嗰啲工。但係而家佢咁嘅情況呢，佢好難揾返之前嗰啲工噶啦。即係而家個社會嗰個環境呢，係炒 Q 咗好多中上層嘅人嘅。好多人唔出聲，點解？因為嗱老老實實咧，如果你本來係社會中上層嘅人。

嗱，咁誒、呃、寒梅傲雪亦都多謝翻你嘅支持啊！嗱，咁 Karen Chan 就話輸入外勞對香港嘅傷害好大，呢、这個我其實講過好多次㗎啦。佢哋即係政府整嗰啲政策，其實有啲嘢根本係傷本地人，傷到不得了。即係共產黨有冇叫香港輸入外勞呢？我唔認為有。即係中央有冇叫香港搞輸入外勞？我唔認為有。而係香港係有一班人呢，就打住共產黨嘅招牌。 即系佢哋就话我自己系爱国者，跟住就招摇撞骗啊！即系基本上系残民自肥嘅，有部分人系做嘅嘢好 Q 离谱。嗱，亦、啊、都多谢翻荷梅奥雪你嘅支持，好多谢你啊！嗱，咁正向 Angel 就话连屋都就嚟冇得住啦，仲叫人准备日日分垃圾咁，系啊！呢、這个都系好头晕嘅事嚟嘅。 咁吳林咧就話一定有路行嘅，唔好放棄。咁我都希望嗰個網友，如果佢聽緊嘅，都唔好放棄。點解佢要將佢嘅故仔分享出嚟？其實有唔係淨係一個網友係咁嘅情況，我知道有其他網友都係咁。點解佢要分享呢個故仔出嚟？就佢、是、都覺得佢唔講佢嘅故仔出嚟呢？即、就、係、是、政府佢就照樣行佢哋自己以為可以幫到經濟嘅嘢。即係佢哋如果真係 真係聽阿盧聰茂啊嗰啲講，或者加倍嗰、那個、呃、急症室收費，哦有一班人就重創噶啦，其實就係、是，而佢哋重創嗰班人根本而家係生死一線嘅，即係我都明白點解，因生死生死點解話佢係生死一線就係、是，誒、呃、你話即係如果財困同埋抑鬱嘅人嚇、啊，你話佢係咪到最後？ 係跳樓好過啊！即係我我唔想咁樣咁負面啊，但係你試下你代入頭先嗰個網友嘅情況，財困、抑鬱，跟住仲有其他困難。其實點解有病嘅人點解會到最後要自殺？即係好似之前照顧者嚇一個阿伯。 即系其实同我老婆粒胶袋，即系我我睇到呢嘢其实根本喺香港系咪要发生紧？系咪要即系呢啲嘢不断发生？你特区政府先觉得而家嗰套你搞紧嗰套嘢系有问题啊？啊！即系究竟你要几时先会醒啊？你哋做做紧官嗰班人，你你几时先会醒啊？啊！ 嗱，咁 Con、嗯、Jennifer 就話住公屋冇問題，最緊要放得低，難關一定過到。佢最弊呢，佢其實即係佢嗱呢個呢、這個網友呢，佢都即係講一樣嘢，其實最弊呢，佢太遲先至覺得自己要申請公屋。佢覺得佢就係一向都係太正面，佢佢係冇諗過會行到呢一步嘅。佢一直都好正面嘅，佢冇諗到會行到呢一步。 佢同埋諗住疫情其實最多咪三年咯，三年完咗就啲嘢會正常返嘅啦。咁啲嘢其實有冇正常返？大家睇到係冇正常返。而家係越嚟越大禍嚇。咁、啊、Edward 就話過咗年咧，會有好多地鋪唔做。咁呢個係事實嚟噶。我唔會講大話呃大家。即係有啲人話我係老千啊，我有呃過乜嘢人？我有呃過邊個？嚇、啊！ 即系我有叫过你哋买乜嘢嘢，即系我都想问下，即系话我系老千嗰条友，当然我删 Q 咗佢留言啦，因为我唔想俾其他人睇到，因为佢呢个人即系太可恶啦。你究竟帮我帮衬我买咗乜嘢嘢，而令到你要话我系老千，我喺度买过啲乜嘢嘢啊？你有你可以话我系老千嘅，如果冇呢，你诽谤啊呢条友系。嗱、這、咁、個、Ray、Ward、就话。 誒、呃，我都係中上層跌到落去低下層，轉行做飲食補習。呃、以前收入嘅十分一都冇，啱啱食完兩餸飯，我都覺得自己好幸福。係，希望即係、就是、大家可以走出呢個困局啦。即係其實失業率代表啲咩啫？即係我成日都講啊，代表啲咩？你根本都唔知道發生緊咩事，你淨係睇嗰個失業率條數。啊，係啊，乜事都冇，輸入外勞啦咁。 几多人由中上层跌落下层？即系我可以好坦白讲啊！我哋啲网友里边有唔少人都系咁嘅情情况啊！真系真系咁嘅情况，冇办法。疫情期间好濑嘢，仲有一九年嗰阵时，即系一九年嗰阵时，其实已经影响到部分生意，但系都冇而家咁大镬。而家系大镬到不得了，吓、啊！ 咁 DC story 就话正直嘅人呢，就俾政府呃咗，嗱、啊、咁我唔知道吓，咁、啊、大家都系要正面啲啦，即、就、系、是、我个睇法就吓，即、啊、系、就是、大家要正面啲。嗱、啊、咁 Chief、er、就话如果系有住屋需要呢，向社工求助，特别派屋唔系人人得嘅。嗱咁 c v i e f 就话半年前叫人买英伟达，而家升咗三倍，啊算唔算老千？ 其实我年头已经讲话呢只可以买噶啦，上年年头。咁 <laughs> <laughs> 你话算唔算老千？我真唔知啊！唉，你有时即系将将条明路讲咗俾大家听，都要自己行动至得嘅啊！不过而家有危险噶啦，我觉得美股即系我个睇法啦，系有少少危险。但系即系诶，系咪话可可以继续用阿沈大师做灯咁？我唔知啊，呢、這个。 呢個我都要再提一提。好啦，休息一陣，返嚟就講下封面嗰個話題。休息一陣先，休息一陣嚇。